又翻嚟保你潮吹，駱應鈞先生，我哋又講咗啦，你又拍咗咁多劇啦。咁其實最初點解你會加入呢一行呢？其實當年咧係我自己有少少即係任性，即係我係16歲幾就中學畢業啦。係。咁啊跟住做咗幾年嘢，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冇諗過話，好似其他深尾有好多當年我哋嗰脱嗰啲嗰個時候咧，有好多人就係做下嘢啊，儲啲錢啊，再進修啊，增值自己。我就冇諗嗰啲。咁我喺出邊做咗幾年嘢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即係其實一早已經知嘅，都唔係話其實即係當年自己踏入社會第一步都知㗎啦。呢個社會係好睇證書、好睇文憑嘅。咁我喺中環做過啊，又喺其他嘢做過啊。咁我就發覺如果以一個中學生嚟講咧，都幾難出頭。咁我就咁啱嗰陣時咧，就電視台即係無線電視同埋邵氏電影公司咧，就搞咗2屆訓練班啦。咁就係我覺得，咦，即係去到訓練班就應該唔使講學歷啦。咁不如我試下一啲唔係需要好高學歷嘅行業啦。咁我先至走去投考邵氏訓練班啫。哦，即係咁樣而入行做演員。因為之前好激氣嘅，有陣時即係你睇到咧，即係你係譬如話人哋嘅履歷係好過你啲，人哋譬如話係稍為讀多你少少，咁人哋嗰個晉升嘅機會啊，或者咩咧係大過你㗎。即係點都係人哋即係除咗睇你嘅工作表現咧，都係睇你嗰個履歷㗎。咁我就覺得憑咩同人爭啫？係咪一個中學生？但係我又冇用另一個角度諗，有好多人就會。我都唔知幾多同學、幾多朋友，係出嚟做1-2年嘢，夜晚再讀書又好，點都好。甚至乎我有一個同學嗰陣時，佢出嚟做嘢，再考，咁樣我做咗2-3年嘢之後咧，佢就入咗當年嘅香港大學。當年嘅香港大學咧，我哋就係講話係幫政府嘅，即係其實政府要嘅咧，就係呢批精英。咁佢只不過係話佢識諗啲。佢肯即係話中學畢業之後一路做嘢，夜晚再進修，自己又好勤力咁樣讀書。咁佢收尾咧，即係做咗2年嘢之後，佢又考到入大學，咁佢又咩啦？咁但係我冇咁嘅遠見啊！我嗰陣時即係可能我有少少即係話我想行條容易啲嘅路。咁啊，試下揾一個行業就唔使學歷。即係唔使講個學歷㗎啦，咁樣，所以就自走去入咗呢行。因為我哋睇資料，我哋就以為係你屋企人而影響到你會醉心於呢一行。唔關事，嗰陣時我阿叔樂工咧，佢做呢行其實對我哋冇乜大嘅影響。因為當時佢係好傳奇嘅，佢係好大年紀至入行嘅。佢應該當年即係未落嚟香港之前咧，佢喺內地咧，佢應該可能係玩過下話劇啦，但係佢其實落到嚟香港之後，佢都係一樣教書㗎，教書㗎。但係唔知點解佢走咗去拍戲。咁當時我哋又太細，又從來冇問過佢點解會無端白事走咗去拍戲。但係當時嚟講，佢嘅收入就好好㗎，因為佢教書嗰度，我哋聽翻嚟咧，佢係完全冇翻到學校嘅，佢係揾學校一個書記幫佢代課。佢就全力喺出邊拍戲，同埋當其時佢應該係好搶手嘅，好搶手。咁佢變咗佢係話佢拍戲嘅收入已經多過佢教書好多嘅。但係當其時嚟講咧，淨係教書咧都可以養妻活兒㗎啦。咁同埋最主要就話佢收教書嘅錢，我唔知實際係幾多啦。但係話佢俾翻個書記咧。其實佢仲有賺嘅，譬如可能係佢教書嘅薪金係1000蚊，但係個書記幫佢代課可能係600嘅啫。咁佢仲有400蚊賺，又唔使翻工嘅。係咯，係啊，賣人得㗎咯，即係揾人做替工會好啲。因為當年粵語片好盛行咧，你真係成日見到佢有好多。係啊，拍咗好多粵語片都係有佢份。佢應該係話
可能佢人緣好，佢應該係話，我估佢參演個粵語片咧係多不勝數，係佢應該基本上10套，我估佢起碼有5套以上，咁已經係好不得了㗎啦，真係。因為佢又唔係靚仔小生，係嘛？但係佢就做係主要係啲甘草嗰啲角色咯，即係探長啊。咁佢因為我嘅理解，佢入行嗰陣時應該都40幾歲㗎。咁你40零，你個樣又唔係靚仔，咁你可能咪40幾都做20幾歲嗰啲女明星嘅老豆咯，都係嗰種咯，或者做探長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個樣幾和藹㗎，其實樂公。因為我都好細個，我都有睇粵語長片，因為我阿媽好中意睇。咁其實係啊，咁頭先我哋傾偈嗰陣啦，英軍都講咗有一套即係電視劇對佢嚟講都幾大影響嘅，就係《一號皇庭》。係啊，因為即係個角色本身又比較有性格一啲啦。因為之前拍嘅電視劇可能都比較平面同埋好類型化。即係如果有人性化啲嘅角色嚟講，我諗係《一號皇庭》入邊嗰個角色係咁樣。我唔係覺得嗰個角色特別有人性化，而係覺得當其時嗰個鄧迪希先生佢係嗰個戲嘅編劇兼監製，我覺得係佢嗰個處理劇本嗰方面咧，佢用嘅手法咧係比較新穎啲嘅。咁以後就基本上所有戲都會有嗰班中產人士去酒吧嘅戲啊，又興譬如話幾個老友住埋一齊啊。之前嘅電視劇咧就未有呢啲安排嘅。收尾嗰啲譬如話幾個老友夾份租一廳3房㗎啦，嗰啲其實都係源於呢度嘅。咁同埋當時佢係點講咧？當時美劇又未咁盛行，但係佢已經係有啲其實係話係新派好多啊，有啲似美劇嗰啲 feel 啊嗰啲㗎啦。好多單元性嘅故事啦，或者係幾集就一個故仔咁樣。基本上而家所有嗰啲實錄式嗰類嗰啲，其實都全部係跟佢嘅啫。係用翻呢個方面啦，用翻呢個方面其實佢係行得最先嘅。咁所以我覺得當時佢嘅成功，即係嗰個戲嘅成功咧，其實就係話。係主要真係嗰個 format 成功，同埋你係做一個即係 CID 嘅角色嘅，我覺得係啦，所以好多時嗰套戲出街就好多人都叫你做落 Sir。最主要係最主要就係嗰個 CID 咧，就相對嗰班律師啊嗰啲咧，佢係昂直啲，即係有少少戇居居嗰種嘅感覺。咁相對佢哋咁精靈咧。咁係就係講嗰種咯，就可能係立體啲啊咁樣咯。咁嗰個戲嗰陣時有度好就係話唔止係我得益嘅，其實基本上咧，而家講翻咧，當時嗰幾位男主角咧，佢哋都好感激鄧特希先生，因為嗰個戲咧都幫佢哋即係升高咗一兩個層次都唔止。同埋個角色有層面啲咯，即係佢入邊啲男女感情都比較現代化啲。好似嗰陣時嗰個譬如歐陽震華嗰個角色，其實係另一種方式去演繹嗰種小男人。佢同陳秀雯啊嗰種咧，其實係好小男人嘅，不過又好得意嘅，係比較上新派啲嘅當時嚟講。同埋你都係啦，你個角色係追你個上司嘛，我記得係。係啊，阿林以琪做你上司。係啊。咁又拍到《皇庭5》啦，《皇庭5》喺裏邊就好似係要死㗎嘛，係嘛？我都唔使死。唔使死係受傷嘅係嘛？俾人劈啊嘛，好似係嘛？唔係，其實都唔係，因為如果死就好啦，死就轟烈啲啦。但係可能當時佢都唔想呢幾個人死咧，就係話穩穩陣陣留有後着，萬一真係再開嘅話，有個皇庭6啊嘛。但係當其時我哋就已經覺得咧，見好就收啦，已經拍到爛晒啦，乜嘢題材都要重複㗎啦，係啊。其實去到4、5咧，基本上係好難再有新鮮感㗎啦。我哋嗰陣時好拍皇庭㗎，因為拍皇庭咧成日都要拍法庭戲咧，咁咧就封晒頂啦，跟住咧要坐晒人，哇熱到咧不得了，佢哋啲對白又長喎，長啦，唉咁就真係拍到死人死。但係佢好彩喎，佢應該唔係好多，佢比較少啲法庭戲咯。追蹤律師阿 Bobby 嗰啲係我唔多嘅嚇，我係主要負責查案嗰橛咯，所以好多時就係話佢哋收咗廠啦。我仲要出去拍夜景，外景咯，或者係話第日佢哋翻下晝，但係我就要好早
就出去即係拍嗰啲查案嗰啲 case。係，總之最辛苦都係你做噶嘛嗰啲。咁拍咁多古裝時裝啊，你自己會中意古裝多啲定時裝多啲？我其實不嬲都係點講咧？我係話如果我連續開幾套時裝，我就希望拍翻套古裝。但係如果我連續拍幾套古裝，唔該咧，俾我拍翻一套時裝啦。其實都係嗰種心態啫。因為尤其當其時喺無線嗰個情況咧，即係基本上冇得到你點特別揀嘅，都係公司嘅指派。咁我哋只不過個心就覺得，我都連續拍咗幾套咩啦，不如俾我轉一轉，我希望開一套唔同啲啦咁樣啫，冇乜特別嘅，冇乜特別。因為有啲就同我講佢好中意拍時裝，我唔中意拍古裝啊咁。但係英君咧，佢好犀利㗎，佢記對白咧，佢係做晒功課，佢一入廠咧一對完咧埋位佢，我好少喺佢手上 NG 嘅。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咧？都係準備功夫啫。慣咗啦。準備功夫啫，我係唔係我係咁嘅，其實大部分都係咁嘅。當然亦都有啲唔準備嘅，但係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準備好咧，即係話唔使嘥大家嘅時間。我哋以前咧有一句講法就係話譬如我哋 NG， 即係我哋要嚟多次嘅時候，即係行話，即係行內話叫做 NG 咗之後咧，我哋講對唔住或者唔好意思。咁有啲同事話使乜講唔好意思啫？但我哋話其實係應該講唔好意思嘅，因為所有人包括工作人員都要陪你再做多一兩次，咁係其實我哋覺得唔係咁好嘅，咁應該係要同大家講聲抱歉啊咁樣。最好嘅話就係盡量即係少啲 NG 啦。咁同埋嗰個推進順利啲啦，咁大家都亦都可以早少少收工，唔使捱到咁夜。係，其實都係話方便大家啦，即係大家好咁解啫。咁其實你喺 TVB 2011年離開 TVB 啊，咁之後去咗邊度發展？11年嗰陣時好彩，11年決定咗離開。其實點解嗰陣時候會決定離開？因為都做咗咁多年。唔係，當時我自己即係都唔知應唔應該講啦。其實我當時不過而家啲年齡都唔係秘密啦。我其實好耐之前就有個心願，就係話我係希望喺無線咧唔好做即係唔好過咗60歲。60歲之前最好60歲之前就離開。咁嗰時我已經58歲幾。咁我所以嗰年我就決定離開啦咁樣。咁但係當時又好彩喎。我決定咗離開，好快，其實係唔使1個禮拜就已經有人幫我揾到內地劇，幫我揾到一套內地劇啦。咁變咗我基本上係話，我自己都未有心理準備嚇咁快，我諗住唞翻個零月先嘅喎。咁你搶手啦。唔係，其實係咁有啲運氣啦。其實最主要都係咁上去拍咗一套，咁跟住再拍多一套。咁拍第2套嘅時候咧，就發生咗王維基挖角嗰件事。係啊。咁但係後尾我至知就係話，基本上黃生當時挖角咧，佢第一選擇就係無線嘅現役嘅藝員，或者幕後。咁我哋已經離開咗無線啊嘛，咁就唔係最當務之急嗰班嚟嘅。咁但係我都佢哋即係。原來嗰件事已經鬧到好大嗰陣時咧，因為之前我喺咗大陸開工啊嘛，我係即係唔係親身經歷啊嘛，我變咗我係翻到落嚟香港咧，佢哋打俾我咧，咁我就出嚟同佢哋見個面。但係其實嗰陣時咧，佢已經簽咗好多人㗎啦。咁但係當時我冇應承簽到，因為佢嘅賣點咧就係話全部都係揾晒無線嘅精英過嚟㗎，台前幕後。但係我就啱啱相反，我喺無線做咗30幾年啊嘛，我對個個都熟到即係了如指掌。即係你話佢哋邊個？譬如話，尤其係幕後嗰班。你話佢有咩擅長啊？譬如邊個導演擅長某類型嘅戲啊？咩嘢？我仲比王維基清楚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咁當時所以嗰樣嘢吸引唔到我。咁如是者我就話我唔簽住啦咁樣。咁到12年嘅2、3月咧，本來傾好咗一套內地劇嘅，對方又好有誠意嘅，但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就唔成事。咁唔成事，咁啊再加上之前其實自己都知啦，其實自己
即係講真，如果上高開套劇咧，3個零月即係冇走雞㗎啦。就算中間你好叻，你簽約之前講定話要翻嚟一次，頂都咪翻嚟4-5日。即係變咗，其實要有成100日鬆啲嘅上高咧，好長時間。係其實幾難忍受嘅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咁啊，即係我收到個消息話嗰套戲本來應該話下個禮拜我要上去開工㗎啦。係冇咗之後，咁我就打俾嗰個HKTV 嗰個藝員科經理，我就話之前我哋即係唔係傾過話咩嘅？咁你而家仲有冇興趣啊？咁嗰個人就話：等我放完假翻公司睇睇先。咁收尾佢睇翻話：好啊！如果你而家仲有興趣嘅，我哋照翻之前嗰個合約嘅條文簽啦。咁啊，咁至一簽咗 HKTV 3年啫嘛。咁不如我哋下一節翻嚟就講下 HKTV 入邊嘅日子啦。好啊。